米亞閣最大嗰間房，即係2匹，咁就試咗鋪噶啦，冇問題 ，OK 噶啦。奧運峰，聽機安裝完成，現在試樓。好，奧運峰後房啦，安裝完成，現在試樓啦。奧運峰呢個主人房試樓開始。米亞閣啊，咁呢個係頭房，咁試咗鋪噶啦，冇問題嘅。呢個係拖椅，主人房嗰部拖椅，係啦。